咁今日咧就翻到嚟呢個單位啦。咁咧就同大家嚟一個設計師同你 DIY 系列。咁 DIY 啲咩咧？咁你見到啦，有條石喺度。咁呢件咧就係石英石嚟嘅。咁咧你見到咁大條啦，其實咧就會做翻企缸面頭嗰條石嘅。咁啊做完件石之後咧，咁會再做個玉屏上去嘅。咁今次咧要黐件石底啦，或者吸嘴啦。咁用啲咩材料咧？咁因為呢個單位咧仲有料剩嘅，咁啊今次咧就用翻膠沙，用翻白色膠沙。咁如果你膠沙嘅話咧，其實你一大袋咧，其實你可以唔使買一大個膠沙嘅。咁譬如去啲材料鋪，你買白英泥啊、灰英泥啊。咁其實搭落去都可以嘅。咁今次我就用翻正料啦，用翻白色嘅膠沙。咁要筆幾多出嚟咧？就睇翻你嗰件吸嘴啊，或者你嗰件石咧有幾大件啊？咁啊，今次件石都長啊，咁啊攞多少少啦，因為要搭冚佢啊，如果唔係會驚佢會個石底會滲水啊，因為其始終你玉屏嗰個位咧，你啱啱件石底咧，你搭得唔夠滿咧，佢有機會會滲水出嚟嘅喺條邊位。好，咁啊照溝水就得㗎啦。逐少逐少啦。好啦，咁工具方面咧，咁就你去買白英泥啊，或者其他位置啦，咁就買個泥斗嚟開啦。咁咧其實開到呢個程度咧，嗱，佢唔係點樣跌落嚟就得㗎啦。同埋咧，你搞落去咧，你 feel 到有少少難推嘅，咁嘅程度就 OK 㗎啦。嗱，一嚿係啦，咁就得㗎啦。跟住咧。如果你見到咧有啲凹嘅位置咧，你可以搭咗落去先嘅，摸平咗少少先。好啦，跟住咧嗱，你見到啦就鋪平咗啦，即係摸翻平啦，揾個漆鏟。咁咧就之後開始啲白英泥啊、膠沙或者灰英泥咧，就可以搭落條吸嘴度噶啦。咁啊，照搭落去啦，照抿落去。咁抿多少少咧都唔驚嘅，因為轉頭你可以抹咗佢嘅。係啦，咁你搭啦，照樣搭啦，跟住咧兩邊就摸一摸翻斜少少，咁啊令到佢中間咧唔會有空鼓啊，即係咁樣。一邊，另外一邊，咁啊中間咧，你見到側邊咧，佢中間會突高咗噶嘛，咁令到佢中間一定唔會有空鼓先。係因為最驚中間有空鼓咧，會滲水啊。係啦，咁樣兩邊。你唔夠咧，就搭翻啲落去啦。搭冚少少，搭滿少少冇緊要嘅。
嗱咁基本上咧咁樣搭滿晒咧就可以㗎啦。咁如果側邊有多嘅就刮一刮佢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覺得厚得滯嘅，就拉多少少，摸翻平少少啦。嗱，咁就會有咁嘅厚度嘅。係啊，最緊要係你本身嗰個位夠平就得㗎啦。咁你見到有個厚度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可以黐落去㗎啦。好啦，咁最緊要咧係你本身嗰件石一定要攞得準啊嚇。嗱，跟住就壓落去。咁啊，揾支七橙啦，或者灰瓷啦都得啊。咁如果你唔識用灰瓷嘅話咧，咁你去嗰啲鋪頭買啲七橙都得㗎啦。阻一阻佢，係啦，見到側邊有逼出嚟嘅，唔使驚嘅。咁咧，跟住咧之後就揾個平水啦。咁啊，晾上去。咁最緊要睇下佢平唔平嘅啫，即係前後平唔平啦。咁左右兩側，咁睇平唔平啦。係啦。咁爭少少就揼鬆揼多少少啦。係啦，見到平水就平㗎啦。好啦，咁你攞咗前後個平水之後啦，跟住咧就攞呢個平水啦。咁啊記得啦，就唔好向即係斜向出邊啦，因為你始終個玉瓶你咁樣你碰咗埋去個玉瓶碰咗埋之後咧，你斜向出邊咧就會讓水㗎啦呢個位。咁就盡量就平啦，咁你向入少少都可以嘅，咁你啲水就會斜翻去企缸入邊啦。咁就有少少啦，但係都喺嗰兩條線中間㗎啦。咁基本上就已經裝好件企缸嗰件吸嘴㗎啦，即係企缸嗰件石啦。咁側邊呢啲位置，咧，你等佢乾咗先。咁你之後你譬如如果想跟翻本身地下嘅原有掃口啦，咁你其實可以之後咁你摸翻同一色嘅掃口都得嘅。係啦，即係譬如如果地下呢隻係灰色掃口嘅話咧，咁你到時咧呢個位就摸翻條灰色嘅掃口，咁樣 OK 㗎啦。好啦，咁條吸嘴咧，即係企缸石啦，就其實黐好晒㗎啦。咁等佢乾透啦，咁等佢乾咗之後咧，咁你見到咧頭尾嘅位置咧都有條罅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你可以到時用翻地台式嘅或者牆身式嘅掃口啦，咁又填翻落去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如果你話真係驚漏水或者滲水嘅話咧，咁呢啲碰邊位咧，其實你可以打翻晒玻璃膠都可以嘅。咁啊，如果你白色碰白色就可能打翻白色啦，或者灰色都可以㗎啦。好啦，咁最後啦，咁就同大家講解咗呢個設計師同你 DIY 啦。咁唔單止企缸嗰件石嘅，咁其實大門吸嘴啊、廚房廁所吸嘴啊，即係嗰件門檻石啊，咁都可以咁樣做嘅。咁仲有腳線啦，如果甩咗啲腳線嘅話，咁其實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嚟黐翻啲腳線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如果就大家有咩唔明啦，可以喺樓下留 comment 啦。咁最緊要記得 subscribe、share，係啦，留 comment 俾我哋。